大家好，今日嘅話咧就嚟到咗我哋嘅核證東寶灣，帶大家睇一套我哋4期嘅大兩房嘅單位嚇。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就係西南方向嘅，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海景、橋景，仲有東寶灣嘅呢個遊艇碼頭啦。海灘嘅話咧，呢啲全部都可以望到晒嘅。咁所以佢係單邊位置三面採光。咁我哋嘅右邊嘅話咧，亦都係可以望到成個東寶灣裏邊嘅呢個規劃用地嘅呢個園林景觀啦嚇。咁呢個單位嘅話咧係4期，業主嘅話咧係20年買翻過嚟嘅。咁計埋佢交樓嘅時間到而家嘅話咧，其實滿打滿算嚇，大約係差唔多5年左右嘅。咁呢一個單位嘅話咧，其實4期佢無論係一房55平方或者係68平方都好啦。咁佢呢種戶型嘅話咧，整體都係偏度假居多嘅。咁譬如我哋現時入到嚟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佢嘅一個主人套房啦。咁之前嘅話咧都有分享過東南方位同戶型嘅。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目前業主係做緊呢個酒店託管嘅，所以現時我哋可以見到啦，大床房嘅呢個套房設計啦。現時佢裏邊嘅話咧，1.8米床啊、床頭櫃啊，仲有我哋嘅呢啲電視台啊。非常之細嘅呢種電視機啊，冷氣機嘅話咧係發展商嘅交付標準嚟嘅。跟住我哋再嚟睇睇，咁其實呢個戶型嘅話咧，洗手間帶明窗，佢係得單邊位置先有明窗嘅沖涼嘅位置。嗱，我哋關咗呢個門之後嘅話咧，可能會有好多觀眾朋友去到話，點解呢個房咁大，個廁所又做咗咁大？咁其實呢邊預留咗一個位置啦，凹位下，我哋後期可以喺呢度做翻個大衣櫃，一門到頂嘅，由呢個位置入門啦。跟住我哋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就可以砌翻個櫃啊，或者砌翻個玻璃幕牆啊，咁就可以同我哋嘅房間做一個分離啦。咁樣洗手間係洗手間，房係房，或者你攞嚟做一個2下1嘅書房同客廳都冇問題嘅。咁呢種戶型嘅話咧，佢入到嚟呢個位置先係我哋叫做係餐廳、客廳一體，仲有開放式廚房咁樣嘅呢個設計嚇。因為佢係單邊位置，所以佢呢個位置即係我哋餐廳呢邊，佢越都係可以望得到山景同滿眼嘅綠色，即係推窗亦可以見到我哋綠植咁樣嘅呢個景觀嚇。101平方嘅話咧，呢個位置你可以作為佢嘅餐廳用，或者你譬如我哋有啲業主嘅話咧，佢都會喺佢北面嘅呢個露台呢邊封翻個窗啦。全部做封翻個窗，跟住喺呢度做翻個麻雀室，或者係都有業主喺呢邊改咗一個細嘅書房同客房，亦都有業主喺呢個位置改咗個廚房嘅，所以就要睇翻你自己想點樣去利用翻，或者你完全好似我哋現時呢個業主唔做任何改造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再嚟睇睇北面嘅呢個房間嚇。咁入到嚟嘅話咧，我哋其實都係可以見得到後邊嘅話咧，就背後有靠山咁樣嗰套單位嚇，帶一個80公分闊嘅呢個飄台嘅。咁其實單位嘅話咧，因為佢本身係喺半山上邊，所以佢嘅高度係非常之足夠嘅。我哋現時係擺咗2張1.2米嘅呢個床啦。咁我最中意嘅話咧，呢個戶型嘅設計就係佢後邊嘅呢個洗手間，洗手間真係非常非常之闊落嘅。嗱，入到嚟嘅話咧，呢邊係我哋沖涼位置，有個大大嘅明窗啦。跟住洗手盆對面嘅話咧，仲有我哋嘅坐廁，都係真真正正嘅3段式嘅乾濕分離，所以非常之奢侈咁樣嘅呢個設計嚇。洗手盆係做咗喺中間，跟住我哋出翻嚟嘅話咧，譬如衣櫃擺喺邊度咧？現時我哋擺咗綠植嘅呢個位置，呢邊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做翻一個一門到頂嘅呢個大衣櫃啦，或者一個 L 位設計咁樣嘅衣櫃書台都係冇問題嘅，因為呢種面積嘅話咧，佢個戶型都係非常之方正咁就睇翻你自己，因為佢呢邊嘅話咧，4期佢就冇做一個大客廳咁樣嘅呢個佈局如果係大家中意大客廳嘅話咧，呢個戶型可能就唔係咁啱。咁亦都係有好多業主嘅話咧，佢譬如買呢種戶型，佢就係將呢個位置打造成我哋嘅呢個客廳嚟利用翻，佢就用翻後邊嗰個房呢邊嘅話咧，就作為客廳咁樣去利用翻。咁呢個整體嘅話咧，呢個面積算係比較大啦，而且呢種單位嘅話咧，佢嘅樓齡會比較深。現時嘅話咧，其實我哋呢一套單位相當於係話喺我哋4期
嗱，等陣先講價錢。現時嘅話咧，我哋可以見到呢個藍白色嘅係小區裏邊嘅呢個穿梭電瓶車嚇。如果後期我哋由呢度要去海灘啊、水上樂園啊，咁我哋就可以 call 呢架車上嚟去接我哋嘅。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業主佢係全款買落嚟嘅，現時佢係即係佢嘅呢個價錢，我哋係傾完之後嘅話咧，即係最終係落實係只需要458000，我哋就可以買到一個呢個101平方2房2個廁所1個廳2個露台咁樣嘅套單位嚇。業主嘅話咧，產權紅本非常之清晰咁所以我哋買翻過嚟嘅話咧，其實冇其他額外嘅呢啲費用啦。除咗我哋嘅契稅啦、佣金啦，仲有過戶嘅等等嘅呢啲雜費就冇其他呢個費用啦。咁成個單位嘅話咧，都帶大家睇晒啦。如果大家中意呢種即係樓齡會深啲，跟住入住率會高啲，咁其實呢一座就係東寶灣嘅首選啦嚇。目前嚟講呢一座佢嘅入住率係最高嘅。咁成個單位嘅話咧，都大家睇晒啦。如果大家中意102號樓呢種裝修風格同佢嘅呢個樓齡㗎，咁就可以聯絡黃小姐過嚟呢邊實地去睇樓嚇。咁成套單位就介紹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In the hush of the night, where the moments sway, we find our rhythm in a dreamy ballet. Time drifts slow, like a whispering breeze, guiding us gently through life's mysteries. Under starlit skies, where romance aligns, we dance through hours, lost in sweet confines. The world around fades, just you and I, in the embrace of a gentle lullaby. It's a smooth time, tender and true. Every second spent, just me and you.